在樓上。呢間開咗幾十年嘅店，就係福建炒麵嘅始祖。而家咧，我哋就嚟到今年記啦。咁喺我面前呢一兜咧，就係老鼠粉。點解叫老鼠粉咧？因為佢好似老鼠條尾咁咯。呢個就瓦煲老鼠粉。啊！主角到啦！呢個就係福建麵啦。咁點解我會咁中意食呢間嘅福建麵呢？因為真係由我青少年食到中年，都係食佢。由佢細細間店食到佢而家咁大間店。每次翻親嚟，第一樣嘢就係先食咗佢。最好食咧就係加埋辣椒。我就中意咁食嘅。好，我繼續食啦，唔理你哋咯。呢個咧就係月光河啦。點解叫月光河咧？因為佢將粒生嘅蛋咧打喺上邊，望落去咧就好似月光咁。但係如果俾我叫佢嘅話咧，我會叫佢太陽河咯。